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哇，今日咧做一個楓樹糖漿七味煎豬扒，武林秘笈一樣啊！不過咧就冇武林秘笈咁難練啦，好易整嘅啫。Dad jokes， 即刻開始啦！好，首先咧我哋處理嗰個豬扒先。今次咧我哋喺街市咧買咗啲有骨，即係連骨豬扒啊嚇，咁樣咧。街市哥哥豬檔哥哥咧，佢已經幫我咧打扁咗個豬扒啦。不過咧，我哋都有少少嘢要做嘅。當然翻嚟我哋要清洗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喺啲邊度咧，我哋就會界翻一條痕咁樣啊。咁因為煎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唔會攣埋一齊啦。呢啲又係輕輕界一界得啦。屋企食冇所謂啦。啊，呢啲位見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醃一醃嗰個豬扒咯噃。嗱。橫掂都污糟咗啦，我不如攤開佢去醃咧就方便啲嘅。首先我哋有鹽啦，好啦，跟住白胡椒粉，每塊啲得啦，跟住放翻落個兜度先，然後我哋會加呢個生粉水嘅，每塊咧都盡量掂到嗰啲生粉水啦。當然咁咧，你找下咧，啲水分咧又會唔見晒噶啦。好，保鮮紙包住佢，放翻落雪櫃，咁啊，起碼咧就醃佢半個鐘頭，甚至乎如果你即係有時間嘅話咧，又唔趕又想整定聽日食嘅話，留過夜都 OK 嘅喎。Alright， 等緊個豬扒醃嘅時候，我哋去搞一搞嗰個七味汁先啊嚇。好，咁啊有一個兜咧去裝嗰啲汁嘅。咁啊，首先我哋要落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有呢一個楓樹糖漿。嗱，楓樹糖漿咧實在太普遍啦，咁啊如果即係喺普通超級市場咧，都應該買得到嘅嚇。OK， 跟住咧我哋有呢一個生抽，然後咧有半個檸檬，等個叉拮住佢，然後咧撳半個檸檬嘅汁，哇正！好啦，最後加入你嘅七味粉，然後咧試一試味先。嗱，如果你好似我一樣中意酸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跟住呢個食譜做啦。但係假如你唔係，我唔係太酸嘅，中意甜多啲好啲嘅，咁咧你可以將嗰個半個檸檬嘅檸檬汁咧變成4分1個檸檬汁 ，OK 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搞掂咗汁之後咧，我哋由佢喺度即係融為一體先。咁啊，等嗰個豬扒醃好啦，咁我哋已經係可以開始埋爐頭煎㗎嘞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用個煎 pan 去做呢個豬扒啦嚇，咁啊燒熱咗個鑊㗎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落油咯噃。嗱，你會見到咧落嗰啲油咧比平時多少少嘅，多少少油咧啱啱咧就喺嗰個面度鋪咗一浸咁樣，咁你煎豬扒咧就會香好多啦嚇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就放落去咯噃。用嘅咧係中火嚇，哇！爭啲唔記得開個抽氣扇大啲添。嗱，我哋咧每一邊咧嚇，大概咧煎2分零鐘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因為咧我哋之後咧仲會加埋汁之後再煮多陣嘅，所以咧千祈咧就唔好煮太耐啊。因為咧嗰個豬扒又唔係太過厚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切得厚啲嘅話咧，咁樣嘅時間又唔同噶咯噃。咁所以咧自己要留意翻啦。好啦，咁啊2分半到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反一反個豬扒啦。哇，你睇下個啡色幾靚，very nice。好，到呢邊啦，哦，靚啊靚啊靚啊，哇正啊，又2分零鐘咯噃。好啦，咁啊另一邊又2分鐘咯噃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咧攞起啦。very nice， 正。好啦，熄火，跟住咧就將呢啲多餘嘅油咧倒落個兜度先。咁你會見到咧剩翻啲渣喺度嘅嚇，咁啊依個咧千祈唔好洗啦。咁而家我哋做咩咧？我哋開翻一個細火，然後咧我哋就將我哋嗰個七味汁咧倒落去咯。我顧寒話啦，搞一搞佢啦。咁咧基本上咧頭先嗰啲肉渣咧就已經上晒落個汁度啦 ，which 係超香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咧就會放翻我哋啲豬扒落去啦，開翻中火。然後咧打斜個煎 pan 啦，淋少少汁上去啲豬扒度，哇，好香啊，大佬！好啦，淋咗淋之後咧，我哋再將佢反一反啦，再黐一黐嗰啲汁，
哇，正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俾佢喺呢度咧，就煮多大概20秒到嘅啫，因為咧嗰啲糖漿咧就開始結，我哋唔要燶啊嚇！你可以攞一個上碟嗰個碟，然後咧我哋就將嗰啲豬扒咧可以放上去啦。屋企餸啊，呢個真係好未完㗎，成件事。跟住咧，我哋熄咗個火佢，嗱，仲有啲咁多汁啦。我哋跟住做啲咩咧？做啲法國人最中意做嘅嘢，落牛油啊，凍牛油，將佢切晒粒啊嚇。然後咧就喺嗰個鑊度喐一喐佢啦。嗱，我哋咧完全冇開火嘅，係用緊嗰個煎 pan 嘅餘溫咧去溶嗰啲牛油嘅嚇。哦，溶晒。跟住再將呢一個汁咧淋埋落個豬扒度就 OK 噶啦。OK， 哇！哇，正！大功告成，食得。食得啦！哇，正啊！呢個即刻直接切啊！飲啲汁先，喂，睇個豬扒係啱好，啱好。好好食，亦都好易做，辣辣地，好野味，餸飯一流，帶飯更加一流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